Good afternoon, sir。你為咩事打交？係誤會。唔會，你當我成日細佬哥啊？衰唔起就冇人打。我中意打交，吹咩？你哋打交，我就要知道原因，為乜事成日要打交？我唔知。問出面大咪？我哋有分數，而家係高級監督問你。好簡單啫，係你害我哋嘅。41671，你講清楚啲啊，唔係我要撲你詆毀阿 Sir 啊！我一定會講得好清楚。我招咗你踢倉，帶咗上保安房問話，你記唔記得？呢啲係我哋嘅行政，唔關你事。你點解要帶佢上嚟？你明知要翻到倉會俾成排話嘅金手指篤背脊，係咪因為佢係新人，你就可以卸隻鑊俾佢？我一喺飯堂，我要求你調去醫院，但你冇理我。你教我哋點樣做？你做咩對阿 Sir 講嘢咁大聲？我不嬲講嘢都咁大聲，我大聲講嘢唔代表我冇禮貌。阿 Sir， 阿 Sir， 其中要點？我會查清楚嘅。你寫個 report 俾我。Yes sir。不過喺任何情況之下，你哋都唔應該打交。而家先將你哋鎖喺水飯房，再決定加唔加監。